條校長擺明係咁大隻蛤乸，隨街跳，由長洲跳到去屯門，個個街坊趴低笑。和尚法師教局個個都攞佢個肺嚟照，俾佢所教過嘅舊新實鬧。佢係校妖，嗰條校長政策方針衰到你哋俾人笑。邊個老師反對佢嘅政策，佢係會叫囂。唔少學生都會返去做校長嘅過失，唔少老師俾佢逼走，壓力大到似屈燒。揾狗狼后係深仔興嗰啲 friend， 佢哋中意搞埋啲咩土皇帝校長嘅 trend， 成日最中意搞到校政鬧鬧亂，嗰種係副校長老師逼走晒啲同學，冇人想佢哋做 friend。到尾佢真係搞啲女冇料扮四條，佢真係冇料扮四條，成日鹹濕啲女，佢以為所有啲女仔都係佢三妻四妾，佢條粉腸整一冚家拎 down 到 river band， 佢條屎忽痕仲搞到人哋私生活，佢哋咁嘅勢力根本就係好鬼血腥，仲要拆散啲情侶跟 friend 底，仲要佢條垃圾根本就係勢力，確實係血腥，仲有啲新意安14K 包庇佢嘅暴行，佢把口臭到黑人憎，整啲咁嘅 trend， 佢條垃圾整啲咁嘅爆倉 trend， 尾根本就係 very king strand， 佢條粉腸根本就係垃圾，唔識做校長，情願佢做榮華立場，佢條粉腸我情願佢做安健立場，榮華立場都好可以唔使做呢個 trend， 佢條粉腸一入教育界就跟住審老嘢，淨係識擦上級啲鞋，根本就係好靚啡。尾佢條粉腸根本整一垃圾，個個都知佢咩料，根本就係當佢騎呢啡。嗰條校長陳出國際，死到眼要隨街跳，以為自己高官達人，極醜惡底俾人笑。全港教育界、佛教界都攞佢個肺嚟照，佢教黃色 Benz 俾人戒，因住俾人。嗰條校長根本就係教育界嘅油辣條，一佢入主學校，唔少老師 feel 到佢煩囂，唔少學生都會轉校，避免俾佢屈到盡，唔少老師一定告佢，留名睇佢被火燒。公良服務，其實我哋正咧，我哋嘅老師方面啦，或者校長方面咧，都好想帶領同學一齊走出嗰個城區。佢以為自己黑白兩道都識人，佢成日最同啲高官食飯，佢以為做打工貴人真係好鬼勁，實際上一啲都唔勁，奇怪似強姦犯。佢條粉腸教黃色 Benz 俾人戒咗之後，根本就同佢哋講黑白兩道都識人，佢條粉腸根本揾唔到證據話人哋網暴，根本就係賤人。佢成日自稱自己係國光 PTU， 佢條粉腸成日揾啲女仔嚟勾引，佢條粉腸根本就係唔識分男女朋友關係，根本就係一個賤人。佢條粉腸喺佢自己主政嘅學校整埋晒啲咩門面壞花生，唔整啲好花生。佢條粉腸嘅教界連場大災難，佢條粉腸整一盒咖喱又溫溫燉燉，哨牙佬吹水王認屎認皮九唔搭八，講嘢副眼鏡跌落嚟，成個變態佬成日鹹濕啲女，激嬲晒啲學生個老師副校長教啲人好鬼燥，由沙田拆到長洲再拆到去屯門，佢整死咗一間學校，實底俾人話正傻西。佢條粉腸唔識做校長，不如佢做新屯門色魔去深水埗叫雞。嗰條校長擺明係咁大隻蛤乸，隨街跳，由長洲跳到去屯門，個個街坊趴低笑。和尚法師教局個個都攞佢個肺嚟照，俾佢所教過嘅舊新實鬧。佢係校妖，嗰條校長政策方針衰到你哋俾人笑。邊個老師反對佢嘅政策，佢係會叫囂。唔少學生都會返去做校長嘅過失，唔少老師俾佢逼走，壓力大到似屈燒。嗰條校長陳出國際，死到眼要隨街跳，以為自己高官達人，極醜惡底俾人笑。全港教育界、佛教界都攞佢個肺嚟照，佢教黃色 Benz 俾人戒，因住俾人。嗰條校長根本就係教育界嘅油辣條，一佢入主學校，唔少老師 feel 到佢煩囂，唔少學生都會轉校，避免俾佢屈到盡，唔少老師一定告佢，留名睇佢被火燒。